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Mills， 今日咧請到 Shelly 同我哋傾下攝影。今日印出嚟嘅，咁上一段影片咧就同大家分享咗呢張相啦。咁相中嘅主角咧就係 Shelly 啦。咁我想問下咧，就係阿 Shelly 影咗都2年相啦。我見你嘅工作都有好多嘅喎。我諗我自己平時見到你嘅作品咧，就係一啲比較好陽光、好開心嘅。你會唔會係就係傾向中意嗰一種咧？其實以前啱啱入行就係會偏向中意嗰種嘅，但係有時候影得多都會有啲悶啊，都會希望影到一啲帶有啲 moody 嘅相，咁但係就比較難嘅呢一樣嘢真係。但係你自己本身係中意笑嘅？我本身都中意笑，即係我都係一啲容易會笑嘅女仔，都係樂觀開心嗰種係嘛？因為我覺得笑係自己靚過唔笑，同埋好多人話我唔笑個樣係有啲惡，變相都會係笑得比較多咁。我覺得如果要影一啲有 feel 唔笑嘅相，都要睇翻個女仔適唔適合，就可能你要襯翻啲主題啊、服裝啊、場景啊、燈光去幫手咯，咁就會比較好。可能都要事前去溝通啊，講俾佢聽啊，我哋今日會影嘅相主題係點啊？我嘅表情應該點樣去做啊？咁會好啲嘅。同埋有時候可能個妝啊、衣着都會幫到手咯。你想像到，但係又要個攝影師去捕捉到都比較困難。特別係如果大家係第一次合作嘅話咧，咁最有效嘅係點樣可以喺短時間內，你認為你可以對呢個攝影師多啲信心咧？俾相你睇，俾相你睇，或者佢俾一啲參考圖啊，佢想咁樣去影，咁樣會好啲嘅。會唔會有啲講到好虛無，你唔明白嘅咧？都會有啊，即係可能啊，佢叫你你而家你幻想下喺一個地方你諗緊嘢嘅，咁你去做嗰個表情動作感覺出嚟，咁我都係做唔到嘅。即係你想像唔到啊嘛？係咯，或者我個樣因為我唔笑啊嘛，咁都有啲難影。咁嘅時候就可能我自己我又緊張啦，而佢咁樣即時講俾我聽，我又做唔到啦，咁所以個效果就唔理想咯。其實攝影師即場俾你睇，會唔會有幫助咧？即係就算我冇 reference 啊，即刻同你影完，可能撳咗2張咁樣，又俾你睇下嗱，而家個畫面嘅氣氛係咁樣嘅，你想像下，即係個情緒係可以點樣？都會有幫助，但係有時候我又唔敢同啲攝影師講啊，其實可以試下咁啊，或者其實我覺得可以更加好啊，因為我又擔心因為如果咁樣講，或者我當下講得唔係咁好嘅時候，都會影響到個攝影師影緊嘅情緒啊，或者個心情啊嘛，所以都我哋冇地就唔係好出聲咯，即係都係等個攝影師決定啊，佢哋想影佢哋自己嘅嘢。如果我貿然去講太多嘅話，又好似好唔尊重佢哋咁樣咯。我都會發現嘅，其實模特兒好少會主動去講，更加唔會講中唔中意咯。係咯，好似你頭先咁講，驚即係影響到個攝影師咧。你會覺得攝影都係攝影師做主導嘅。如果有意見嗰啲，應該都比較相熟先會有啲意見啦，係嘛？先咁有意見係啊。其實我覺得有意見都係好嘅，不過我諗未必係個個攝影師中意接受咯。即係真係要溝通過先得咯，因為大家嘅美感睇法可能唔一樣嘛。可能模特兒比較淨係着重自己個樣，會唔會咧？都會係睇個樣影得靚唔靚。第一眼就去睇啫，即係第一眼淨係望下個樣先咁，其他嘢唔睇住。睇相都睇咗個樣先，睇樣跟住睇下個身形，睇下肥唔肥。係，其實我覺得係正常嘅，即係喺模特兒角度咁樣，你係冇錯嘅，正常嘅。但係喺攝影師角度咧，其實好多時都未必係。即係當然可能有攝影師同你一樣啦，個睇法都係一樣啦，淨係最緊要個樣靚，其他次要啦，唔係唔緊要，其他係次要。但係如果俾我自己咧，其實就樣係重要，但係唔係最重要咯。係啊，因為唔係話我是但影喎，只不過係要有取捨咯。人啊幾靚都好啦，
都真係唔會係零死角噶嘛嚇，又或者唔同嘅動作啊，都一定係最好睇。咁變咗，如果真係下下淨係要揾佢最靚嘅角度，冇好限制咯。我都肯定你一定係有最靚嗰個角度啊，個笑容啊。但係如果張相都係一模一樣，係嗰個角度嘅，咁啊可能性又會低咯。都會係啊，即係可能我淨係好多時候我都覺得我左邊面比較靚啦。咁就通常都會俾左邊面人嚟影，咁變咗咧有啲影師就話啊，點解張相都係嗰個樣啊，都係嗰個角度咧？佢都會想你不如你試下即係右邊面啦，或者第二啲角度啦。咁其實我都可以嘅。咁其實因為我哋做模特兒其實望唔到自己有時啲位啊，或者有時啲身體姿勢動作啱唔啱㗎嘛？咁樣如果你哋同我講話或者你條腰可以直啲啊，或者你個樣可以側面啲啊，咁其實會更加好嘅，因為有時候我哋睇唔到自己嘛，咁所以就去講俾我哋聽就會更加有信心。冇錯冇錯，講到尾其實都係一個溝通嘅問題。你覺得溝通最緊要嘅係乜嘢咧？對影相有幫助嘅溝通，應該係可以點樣溝通會好啲咧？起碼我覺得有時會講一啲輕鬆嘅話題，咁等大家都知道大家嘅性格啊，或者影相嘅睇法啊。咁如果一嚟就去講一啲係好攝影好專用嘅名詞咧，咁大家都可能未必咁快 get 到大家嘅意思咯。即係太過技術性嘅嘢啦，係咪啊？你會唔會同攝影師分享你覺得啲乜嘢嘅類型嘅相係好睇唔好睇咧？有時候都會嘅，有時候可能我見到啲幾靚嘅相，都會同佢哋講啊，或者一啲構圖角度啊，我都會同佢哋講咯。但係普遍攝影師會唔會聽你嘅意見嘅咧？應該好多都未必聽，佢哋都係會影返自己。攝影師比較自我。係嘛？有的確係，因為我自己都係攝影師啊，的確係嘅。因為攝影師係有自己嘅睇法，但係咧我都反而係中意聽下唔同嘅人嘅諗法，就所以即係有今日大家傾偈啦。我係比較都中意聽下唔同類型嘅模特兒嘅，即係有啲模特兒係可能影硬照好多嘅，拍 video 好多嘅，或者係做唔同類型嘅模特兒嘅工種唔一樣啊，唔同類型嘅睇法我都好有興趣知道嘅。即係譬如你而家去睇一張相好睇唔好睇，你都會去睇一啲咩嘢咧？以前啱啱入行就會中意啲夢幻啲啊、日系啲啊，即係張相朦朦地啊嗰種。潮流興㗎嘛而家，清新自然嘅。你會中意喺室外影定室內影啊？我覺得我自己擅長室外嘅，我都通常係出去影相比較多，比較少喺 studio 影相。其實真係咧，問10個都係咁講嘅。即係我記得之前就同阿 Chloe 傾過偈啦，就係佢就覺得打燈係好危險嘅事嚟嘅，係啊，打燈係好容易出事嘅，係啊，打好過打，係啦，唔打好過打嘅，通常一打燈就好容易出事，咁所以咧佢係都好怕嘅，真係會有一個恐懼症咁樣嘅。咁你有啲咩可以克服到咧？即係如果真係要喺室內影，因為你總會喺室內影噶嘛。可能要揾多啲 reference 啊參考咯，即係如果譬如今日嘅工作係影某一個主題嘅，咁你就要去揾某一個主題嘅嘢自己去睇下，咁到時候可能你擺咩姿勢動作都會好啲咯。動作、表情、燈光、造型，乜嘢比較緊要咧？我覺得都係表情造型係緊要嘅。你個構圖啊、燈光呢啲都重要。咁但係如果連基本，如果你個人做得唔好嘅話，咁就算你燈光啊、構圖好嘅話，咁都會爭少少。造型上邊排第一，我諗呢個冇咩人會質疑嘅啦。因為好多時咧，有好多同學咧會同我講就係我就唔係成日影模特兒嘅，佢會影素人嘅，即係普通人。其實我覺得都唔關事嘅，就算一個素人都要打扮嘅嘛，都可以打扮嘅嘛，係要揀一啲衫啊，甚至你要揀一個化妝師幫佢即係捲一捲靚啲個頭都好啊。其實我覺得係樣嘢都係需要去做多少少安排。咁你自己中意邊一類型嘅人像相咧？因為都好多種噶嘛。
我覺得戶外大風景加埋個人係有啲難影嘅，即係有時候可能你去到日本、去到其他國家，佢係好靚個景，但係唔知點解咧，硬係都影得唔係咁好咯。有時喺香港影仲靚過去到日本嘅嗰度影。你覺得唔好睇係邊方面咧？你個樣唔好睇。構圖咯，構圖角度咯。構圖喺我嘅角度咧，就係到底個景前邊個人可以擺邊？諗唔通嘅可能就係唔知個人擺邊，企距離個景近啦定係遠？你覺得攝影嘅美感係包括一啲咩嘢咧？身形比例咯，會係比較重要嘅。女仔嘅美感同男仔嘅美感，你覺得爭啲乜嘢咧？10個女仔都會9個都會睇自己個樣靚唔靚啊，隻眼有冇睜大啊，或者塊面肥唔肥啊，個身形瘦唔瘦啊？咁但係男仔就會睇張相睇個構圖啊、光線角度啊，咁可能佢哋覺得嗰個光線角度個感覺靚，佢就會揀嗰張，就未必揀我哋自己揀個樣靚嗰張咯。係女仔就真係淨係張睇自己個樣。係啊，都會睇咗樣先咯。喺我自己嘅角度咧，我覺得攝影嘅美感咧，又或者人哋所謂嘅攝影眼咧，攝影眼就係你唔需要舉起相機，你就會睇得到㗎啦。係啦，其實我就覺得係喺生活上邊吸收翻嚟，就唔一定齋淨係關影相事咯。因為好多同學同我反映嘅就係佢好難去攞到一啲 idea 出嚟。但係如果純粹叫佢天馬行空咧，哇！再天馬行空嘅嘢佢都好快可以諗到。但係實在好離地啊，即係已經超越咗佢哋已經判斷到佢哋做到定係做唔到。有好多時我都係嘅，即係諗到嘅嘢㗎，但係明知道做唔到咯，所以只能夠去揾一啲唔同嘅方向方法去做另一樣嘢變咗出嚟咯，就唔會話無萬中中去跟嗰張相去做，但係又跟唔到。咁你覺得構圖咧，即係重唔重要咧？我覺得都好重要，因為你構圖你基本上你冇可能執到個構圖點樣執㗎嘛。係構圖冇得執啦。就算你裁相都好難裁到，所以我覺得構圖即係如果你個比例一怪咧，就其實成張相就算你個表情幾好啊，你身形幾好咧，都硬係怪怪地咯。睇上去係比我真人矮啲啊、肥啲啊咁樣咯。咁有時候可能鏡頭都有關係嘅，不過我又唔識啦。咁但係我盡量都可能我着一啲增高嘅鞋啦，令到個會試過長腿啲啊，或者着一啲貼身少少嘅衫，咁咪顯瘦啲咯。咁但係有時候你就算你做晒呢啲嘢嘅時候，但係效果都未如理想。咁我就覺得係應該係個構圖。構圖咧，其實牽涉到好多嘢喺裏邊嘅，就唔係純粹佢個角度啊，即係個角度個構圖啊，反而佢個焦距嘅近同埋遠影響呢樣嘢好大咯。其實我覺得每個人都有個框，而呢個框咧，你可以去到盡嘅，即係話我喺呢個框裏邊總會有最好嘅表現㗎啦。但係你去到呢一度嘅啫，但係你真係要突破嘅話，你一定要走出呢個框，就係溝通，就係呢個框嘅邊緣位啦。唔容易嘅，唔容易嘅。但係其實我都有俾人批評話我係罐頭笑容，即係唔係真誠嗰種笑。咁但係我一笑就係咁樣，但係佢就覺得呢對係罐頭笑容。我唔想要呢啲，你係俾一啲係咯，即係佢話我笑到好硬，但係其實我都已經叫係笑得好睇，都要數一數二啊！即係我自認啊，即係咁樣。但係咁，所以我又會覺得其實我真係盡咗力係去做咁，但係可能即係對方都覺得有落差咁。我明你嘅意思嘅，亦都明嗰個攝影師嘅角度個睇法。其實我自己覺得咧，就算笑都好啦，即係一個時間裏邊嘅啫。即係你如果將你嘅笑容依下繼續笑，繼續拖長，攝影師都唔撳掣嘅話咧，唔係呢個都係嘅。攝影師要捉你拉開個嘴嗰下，係啊，即係你笑啦，係啦，就係嗰下。但係如果你 hold 得再耐啲嘅時候，佢都係唔撳掣，繼續持續繼續咁樣撳嘅話咧，就會係佢所諗嘅，其實係僵硬咗咯。即係你因為你就係繼續都依下嗰個啊嘛，係啊。但係其實唔係個笑嘅問題，係你每一次笑都係有一段嗰個咁短嘅時間，係你要喺嗰個裏邊去捉到，係完咗之後你就要收翻，跟住先再笑過咯。
係啊，因為如果唔係佢冇經過溝通，就咁講俾你聽，你繼續笑，咁你咪繼續，你都係因為你慣咗個肌肉咁樣喐啊嘛。係啊，所以其實我覺得笑都係要捕捉。其實我覺得係任何嘢都捕捉嘅，就算你每一個動作，就算擺定咗喺呢一度都好啦。其實每個動作都需要去捕捉嘅，即係可能你啱啱擺咗喺度個角度一令啱嘅話，你好撳啦嗰一下，呢啲都係攝影師嗰個攝影眼敏感嗰個係啦個敏感度咯。因為到底嗰個 moment 係撳定係唔撳咧？其實有好多錯覺咧，就係攝影師會覺得擺拍唔好，自然啲啦，你喺度喐下啦，又或者不如你做下啲乜嘢啦，揈下頭髮、轉下身啦咁樣。咁到底你有冇能力？係啦，你有冇能力喺嗰一刻去控制得晒所有嘢咧？即係佢頸擰過嚟嘅角度啱你個膊頭啊，啱你個腳啊，啱你個手啊，仲要啱笑容啊，仲要啱光線啊，其實係好難嘅。最多人係叫我話啊，你譬如你着啲長裙，咁你係揈裙啦。轉身啦，咁去捕捉啦，咁其實係困難，因為你轉身又要望你鏡頭，之後又要揈到條裙，又要嗰條裙係揈得靚咁樣咧，真係唔容易嘅。呢個對我嚟講咧，就真係唔係自由發揮嘅動作嚟嘅。其實係由一個我所講嘅由 A 轉去 B 嘅動作裡面，你去 capture 嘅。睇落去好簡單，咁你轉個圈，你撳掣，其實又唔係。當你影嘅時候就知道，真係需要唯美嘅感覺嘅時候咧，就真係唔係咁隨意咯。即係由 A 去 B 個動作，你不斷去循環。例如條裙係咩方向去揈嘅，係啦，揈完咩位，係啦，去到邊一個位，個光係喺邊度嘅，你要對正邊一個位嘅。係啦，來回，跟住喺呢個過程裏邊就係攝影師去 capture 啦。攝影師係都需要 capture 嘅，都要 capture 嗰下個 moment 嘅，但係唔可以完全係即係自由發揮，亂咁揈、亂咁轉、亂咁喐，跟住你就去 capture。基本上係唔會有幾多邊一刻係容易捉到咁靚咯。係啊，呢個機會率係有嘅，但係好難咯呢一樣嘢。咁所以其實到最後其實都係所謂嗰個自然啦，即係自由 capture 啦，即係笑又笑得自然啦，回頭又要會令得自然啦。所有所謂嘅自然其實都需要刻意去安排之下去捕捉咯。所以其實係難產生你心目中即係嗰個完美感覺嘅。出去打燈咧，好多地方都唔俾落腳架、落燈，因為佢哋覺得如果落咗燈就係商業攝影啦。咁就如果你商業攝影，你又要申請啦，咁你冇申請又會俾人哋趕走啦。咁佢哋咪變咗話，咁唔好帶燈啊，唔帶燈啊，係啦，唔好唔煩啊，咁就用自然光或者用嗰啲手提嗰啲 LED 燈咁樣嚟代替。頭先你講咧，即係一落咗燈就仲危險啊嘛。咁啊，所以其實 prefer 自然光影，你啲動作啊嗰啲啊自由啲。但其實有啲攝影師都係為咗試鏡頭，都唔係目的，佢會揾 model 影，但係佢唔係話諗住點樣影嘅，純粹試啲鏡啊、散景啊嗰啲個鏡個效果啊，係啦。攝影都係個興趣嚟嘅啫，佢哋其實冇乜大嘅要求嘅。攝影師每一次影相咧，都要先建立信心。我要信心，你都要信心嘅。咁即係話，大家影咗一張，我又覺得唔好睇，你又覺得唔好睇咧，係大鑊嘅，就變咗一路影一路睇咯。即係譬如話，佢想試下你右邊面，我咪撳兩張你睇下，其實都 OK 嘅，都唔錯。咁你睇到之後，你會對自己多啲信心，咁咪試咯，可以。即係如果喺個基礎係就咁不停影，但係又冇得睇咧，其實係難嘅。即係你話以前影菲林啊嗰啲冇辦法啦，冇得睇啦。咁但係其實而家數碼，我覺得好多嘢都可以，即係你撳嘅張數可以輕鬆啲啦，係唔使就住啦，亦都係可以即刻睇啦。其實我覺得呢啲嘢都係科技令到大家容易出到靚相嘅一個好處嚟嘅，其實都有原圖直出嘅，都有啲係。即係就咁影完個 raw 就咁即係佢個檔案當時係點就點啦。都有啲會係咁嘅，係咯。咁其實我覺得咁睇下係咪真係可以做到完全係唔使執相咁樣咯。其實即係執相嘅角度啦，即係喺我嘅角度就係執相，只不過係
你成個影相嘅過程其中一個你一定要做嘅步驟嚟嘅，即係你影相係一個步驟啦，去到處理你後製嗰部分都係一個步驟，完成，咁你先呢個過程叫完成。即係如果你淨係影嗰部分就咁撳完之後，嗰個所謂直出嘅檔案咧，唔係一個完成品咯。的確唔同階段、唔同類型嘅攝影師咧，佢哋嘅諗法唔一樣。所以有時咧，人像相係因為大家都人睇翻人咧個要求係特別挑剔嘅。即係我哋去睇其他嘢冇咁挑剔㗎，你影一隻狗仔冇咁挑剔㗎，其實。但係影自己就覺得哎呀唔好啊，有啲係啊，自己睇自己又會自己睇自己就更加要求多，所以我自己都會係盡量喺即係唔同角度去睇啦。我會覺得個 mood 都好緊要嘅，緊要過純粹淨係睇個樣嘅。但係我都需要考慮得到呢一點，到底淨係睇個樣，到底係咪真係唔好睇咧？即係亦都要客觀啊！就係喺一個唔識 Shirley 嘅人嘅角度去睇呢一張相，個感覺係點樣咧？係一個識你嘅人嘅角度，你點樣睇咧？同埋你自己去睇自己個角度又點樣睇咧？三方面睇。係啦，其實我會係嘗試喺唔同嘅角度去睇，而去成全呢一張相。因為呢張相放咗出嚟，唔會話淨係得你呢個圍內嘅人去去睇噶嘛，即係認識你、認識我嘅人去睇噶嘛。咁啊，全世界有咁多唔同類型嘅人去睇、去欣賞呢張相嘅時候，咁呢個係比較客觀嘅一個睇法啦。嚇，咁到底所謂呢個世界標準嗰個美感啊，到底形態啦、光線啦，呢啲嘢係咪標準好睇咧？而唔係純粹話一定要呈現到Shirley 最靚嗰個樣咁樣。咁呢個係有標準嘅，即係標準就係你自己嘅標準，就係你覺得你自己點樣係最靚嘅。咁但係攝影師就係需要再進一步褪後多，即係褪後多幾步去睇宏觀啲去睇成件事到底好睇唔好睇。所以嗰個後製係必須嘅，因為有啲嘢前期未必係可以達成㗎嘛。但係你個 raw 檔入邊有晒咁多嘅 information 喺度，你係可以去調整，你亦都需要去調整㗎嘛。如果唔係，你部相機要咁靚做咩？你部相機咁靚去記錄咁多仔細嘅嘢，就係俾你喺入邊可以微調咯。咁啊，令到呢件事再做得好啲，我諗大家都會開心啲咯。咁今日咧就好多謝阿 Shirley 同大家做一個分享啦。咁我希望咧今次嘅一啲少少嘅分享，對大家咧第日去影人像嘅時候咧都有多少嘅啟發。我哋下次再傾，下次再見。拜拜。